好啦，咁睇睇呢個同學咧，咁佢有好嘅創意嘅，咁有個咁個位置，然之後咧就有個塔，跟住有條橋咁樣嘅。咁咧就不過咧就其實上緊堂嗰時就唔方便話好用好耐時間去教佢嘅。咁但係因為咧係啦，因為實在太複雜啦。咁喺呢個時間啊咁樣教佢啦。咁點解咧？呢一個塔咧，我覺得咧太黐咗呢個位置啊！你得兩格到唔夠添喎，OK，好細格嘅1、2、3、4細格，係啊，好細。咁個距離點咁樣咧，就有機會嗱，呢度係冇空咗噶。咁到時咧，哈哈，咁就麻煩啦，因為一斷咗呢度一整咗之後咧，呢度好薄，就好容易斷啊。咁咧最緊要我自己咧，我就會發覺咧，就不如我移過啲啦，成個圖移過啲咯。而大約起碼嗱，距離呢度咧咁啊，我1、2、2格度啦，係啦，咁啊刪除佢，咁啊成個移有個空隙位，唔係佢會斷咯。好，第二咧就係佢呢啲位置接駁，咁究竟佢條橋其實都幾複雜嘅。咁究竟佢係要到時會條橋多住個塔啊，定係點樣呢？咁呢條係咪路嚟嘅呢？咁樣咁我嗰陣時都有個見佢畫嗰陣時都有啲咁嘅疑問嘅，因為但係都係一個問題啦，太複雜。等佢畫好咗，我先至即係有機會改到少少啦。咁好啦，咁而家去到呢個位置呢，大約咁點啦？我就即係簡單複雜化啦。咁我當條橋會係遮住咗呢個塔噶啦。咁所以變咗呢一度呢，呢兩條線呢，就應該冇咗嘅。咁點呢？我點樣處理呢？好啦，咁首先就佢移咗之後會帶咗出嚟啊嘛，咪修剪咗佢先咯。修剪咗先，係啦，搞掂啦。第二，咁佢遮住個塔，咁點呢？我就會再修剪。今次我哋修剪係用呢條線做做限制物修剪，我哋喺下邊要翻。咁點解唔喺上邊啊？因為如果我揀上面，下面冇咗，我點樣知道？佢話畫直線啦，咁係咪真係直嘅呢？我唔敢肯定。不過其實就應該係直，就算直線都好啦。個斜有冇斜度呢？咁我呢度唔敢講，我就費事啦。咁所以我一定要留翻下邊，因為有個中間點喺度。然之後點呢？我哋用翻兩點呢，補翻呢條線出嚟，補翻佢。好，補翻咗啦，然之後再修剪過。今次就喺上邊啦，揀上邊啦，咁咪咁咯，係嘛？搞掂好咯，OK 噶咯。好啦，跟住個問題啦，就如果我哋就咁出呢個圖呢，其實都 OK 噶咯。如果我哋話我再加埋啲斜線呢，其實真係好複雜嗰幅圖。咁啊，一個咁細嘅圖呢，你個尺寸大約7cm。係啦，7cm 度啦，73咁嘅圖呢，要搞到咁複雜，就其實都幾難搞嘅。咁啊，算噶啦，我哋呢度咁好啦。我哋首先呢，譬如我哋假設咧呢個呢，我假設呢個同隔離嗰個一樣，我哋改晒先。咁咧呢度呢，陣間呢條就係可以揀嘅路啦。咁就不揀咗之後，呢兩個呢，揀埋呢個曲線呢。佢就分咗上邊同下邊都有多餘嘅線。咁正如我哋揀呢個嗰陣時咧，我哋都會揀埋上邊。咁點呢？我哋呢要將呢個圖呢，我哋分段啊，要將呢個一個圓形嘅呢，要分段，分成為呢度一段啦、兩段啦、3段啦、4段啦、5、6
七段。咁點樣呢？就好在咁佢呢個都係有一個圓形，同埋佢嗰個圓心都幾易揾嘅喺度。咁我哋就可以用一個圓心角點角度嘅一個 function 去畫呢啲叫弧啦，係咧用 curve 嘅弧。咁佢撳咗之後呢，佢會問你中心點啦。咁你揀翻個圓形個中心點。咁然之後呢，我去揀半徑。咁呢個係半徑。咁佢逆時針搞嘅，但係你可以撳順時針嘅。不過我通常都唔改啦，因為改咗之後呢，又要重新習慣過，就唔係咁好。我哋第一段線我畫呢度，去到呢度。唔係喎，唔使喎，嗰邊都係有嘅喎。我畫到呢度，第一段線喺呢度。好啦，跟住呢，第二段線呢，就由呢一度畫上去咯，係嘛？咁一樣揾翻個圓心，縮埋去，跟住半徑今次呢，我哋用呢點啦，因為呢個個都點都係半徑噶啦。OK， 逆時針就由呢一度縮埋去呢度開始畫到嚟呢度。好，咁我畫咗兩條咯喎，咁繼續啦。如此類推，慢慢一個個咁畫。如果加埋嗰啲斜線位呢，好在都係呢啲，我估係呢一個塔斜落去嘅啫。如果唔係分你個圓形分到嗰個弧，唔知道佢幾多份，而家都多份噶啦，係啦，第三份就一樣係呢個做半徑啦，呢一點做半徑。OK 嗱，都幾麻煩噶，因為你要咁樣分法係嘛。OK， 有另一個方法嘅，就係 copy 個圓形出嚟去逐筆剪，不過都係差唔多。咁你練熟一個方法呢，就即係都幾好嘅，係啦。好，咁第三個呢，就係呢一段啦，由半徑呢度啦，咁開始喺呢度畫。然之後今次咧就去到中間一半。點解一半呢？陣間你就知噶啦。如果我哋畫晒呢，喺嗰邊再做多一個動作，你就我都覺得嫌煩，橫掂都係一次過喺晒呢邊做晒佢。好，跟住繼續，又係揾翻個中心點添。每一次都係用翻個中心點，唔好錯。今次呢個半徑呢，就用呢點算啦。跟住由呢度畫落去。係啦，因為佢條路由遠去近呢，你要逐個做。好，跟住嗱畫到咁上下呢，其實呢，就唔好住，咁delete 佢，唔好住。係啦，減咗先，因為我揀埋呢條線啊，我驚 delete 埋呢個，所以我而家咁樣揀咗呢個先，至 delete 呢，咁你就發現呢，嗱一段段喺度噶啦，係啦。得唔得？一段段喺度，咁唔緊要㗎。我哋呢揀埋呢個，然之後呢揀一個揾翻個圓心，繼續係呢個嘅，係啦呢個。咁半徑喺呢邊畫埋最後嗰兩段啦。好，呢度開始畫到呢度，好，再繼續最後呢段我估兩段啦，最後兩段啦，係啦，加油努力畫埋佢，最緊要個圓心點唔好錯，個半徑唔好錯，咁又開始點畫去中間點呢，嗰條弧刺呢就好靚噶啦。而家最緊要就係個半徑問題嘅啫，係啦，呢度開始。好，最後一條，所以揾嗰個畫底個圓心好緊要。個圓心容唔容易俾你揾呢？就幫你畫得快唔快。不過有時呢，你設計起上嚟都要靚啊嘛。
咁就唔會咁樣啊！嗱，去到呢度呢，發現呢度唔夠長啊，咁點啊？延長佢咯，跟住再修剪。咁呢段呢，又係爭少少啊，其實係爭少少。同埋呢，佢好奇怪啊！佢同原先嗰點好似有啲唔知係咪個半徑問題咧？唔緊要啦，我哋修剪咗佢先。係啊，個半徑有啲問題啊。咁點解呢個會係咁，嗰個係咁嘅呢？睇下先。呢個又冇喎，唔通呢邊畫錯咗已經？又唔係啊？呢邊冇啊？係啦。咁所以其實如果我喺上堂咁去慢慢同你去做呢，咁其實就成堂就淨係一個同學噶啦。咁但係而家咁樣拍片呢，咁啊已經拍咗10分鐘啦，11分鐘到啦。咁其實佢自己睇都 OK 嘅，係啦，自己一個人睇。咁點呢？咁可能喺呢度有少少錯啦，呢一度。嗱，因為之前嗰啲冇問題啊，就我又假設呢度啱啦。咁我哋畫過咯，唔緊要啦。咁啊，修剪咗先。係啦，咁呢條線呢，畫過咯，橫掂佢都唔夠長，係咪？畫過。好，跟住揾翻個中心點先，中心點可能呢係因為個中心點要 zoom 到好埋佢先揾到啊。可能我歪一啲咁多，佢就已經錯咗少少。好啦，畫過呢條最後半徑喺呢度。然之後呢度開始畫嚟呢度唔夠啊，畫長少少啦，至修剪啦。好，搞掂啦，今次就好啦。如果唔係呢，就都你睇唔出嘅。不過唔啱就係唔啱咯。好啦，咁啊大致上係咪搞掂呢？咁啊未㗎，因為呢，其實呢一段呢，如果我哋揀層樓呢，或者嗰個塔呢，咁呢前後會多咗。咁點呢？嗱，呢個就係考功夫啦。呢條好似係斜線嚟嘅啫，直嘅斜線，但係點樣斜度呢？就爭啲啦。咁我為咗保障，我將呢條線即係今次呢就要複製一條出嚟去做。咁點呢？嗱，我哋其實呢條線就要分開1、2、3啦，當其實4段嘅。咁我哋做咗呢段先。好啦，咁啊修剪咗呢度先。OK，然之後呢，我哋將呢兩條線同一時間黐翻埋去。咁記住揾翻個尾點，去翻個尾點度。唔係酒樓嘅尾點雙輝啊，末端點。好，跟住再修剪，揀呢條呢度，OK。好啦，跟住就修剪呢邊啦。好，咁啊分咗兩段路係咪？係嘛，分咗兩段啦係咪？好啦，跟住然之後又黐翻埋去呢段。咁啊記住嗰個線尾，去翻個線尾嗰度，然之後再修剪。唔啱，係對唔住呢邊啊！褪翻去先，修剪呢邊係啦，好得，但冇歪到，有機會歪咗喎，係咪呢？係咪呢？好似真係歪咗少少，點解呢？係啦，因為可能呢段係咪歪咗？係啊，少少歪，係咪好少？係啊，因為可能我追蹤嗰點嗰陣時有啲問題啊，咁所以唔緊要啦。呢兩條又係失敗之作，
咁啊，希望你做嗰時冇咁失敗啦。咁跟住就做得好啲啦。再唔係，其實一條線都得噶。咁呢條咪一條線橋咯。咁啊呢度咪唔要咯，係嘛？咁但係都冇辦法，因為我哋都仲要做埋呢一段。OK，就算我唔要呢段啊，係啦，都唔要啦。咁呢段都要做埋。OK， 跟住然之後先至再 copy。咁小心啲嗱，我可能呢，阿 Sir 老花啦，咁啊對個點咧對得唔好，係一定要對翻啲點，同埋呢，係咪歪咗啊？其實係嘛，要重疊喎。咁啊 zoom 埋去啊，係啊，原來發現有一個問題啊，點解我做唔到呢？呢度原來仲有少少位，我哋唔夠長啊。好啦，跟住先收錢佢，咁先至呢，你發現1、2、3呢3點同一點呢，你先至可以揾到個點係靚啲嘅。咁所以即係要畫呢條線嗰時，你真係 zoom 埋去，zoom 到好近，睇下佢有冇短咗啊咁樣嘅，得唔得？或者長咗咁樣嚇？OK，咁啊應該得啦。黐埋去一定要係重疊啊嘛。咁啊好容易嘅啫。而家就梗係唔重疊啦，係嘛？黐埋去先，咦都係揾唔到個點嘅，唔通我開錯咗？呢試下先。哦，我揀個點唔啱。你睇下我揀嗰個點唔啱咪喐都唔係嗰條線嘅點嚟嘅。好，我哋再揀多一次。係啦，可能阿 Sir 咧就開始咧，即係老花啦。咁咧，所以咧一定要揀啱嗰點啊。頭先你揀得唔啱，我揀呢一點啊嘛，係嘛？咁唔係一定呢一點，係啦，一定要啲點黐埋去啊。變咗其實呢度又唔夠長啊。我哋陣間住再補翻佢，點解咧？都係喎，都係追蹤唔到嗰個點喎，點解嘅？好，應該得，係啦，應該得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今次就修剪埋呢個部分啦。好，同埋呢度。好，咁啊嗱，呢度補翻啦嚇。咁你就呢兩個可以唔同色咁樣會好啲啦。咁其實呢，仲有最後呢段嘅。咁但係呢段呢，我哋就可以唔需要靠呢條線噶啦。係啊，唔要靠佢。咁點呢？因為呢，我可以再修剪，然之後今次呢條有兩點啦嘛，係嘛？有兩點啦嘛，就淨係呢兩點啫嘛。咁咪一係就畫翻佢，一係唔畫，就係咁簡單啫。唔畫咁咪就同一隻顏色咯。不過同一隻顏色好啲喎，因為你成條橋嚟噶嘛。不過一個地面都同埋個橋身又係真係可以唔同顏色嘅。好，畫埋佢啦。好，咁咪得咯，係嘛？咁就 OK 噶啦。咁你呢度已經差唔多用咗20幾分鐘。咁呢度點呢？咁啊用兩點畫翻佢咪得咯。咁點解到時點解話阿 Sir 點解會用個圓形用呢個位置呢？就用呢個做半徑畫呢？咁啊方便啲，因為唔使補呢一段線，係啦，唔方便啲唔補呢段線。好啦，咁跟住就呢啲位置呢，當左手邊畫好晒啦，咁右手邊呢啲位置呢，就可以刪除咗佢先。然之後呢就揀晒佢啦。不過其實唔使揀晒嘅。因為呢啲線係唔可以唔揀嘅，咁其他啲好似揀晒啦 ，OK 啦，跟住就複製過去，揀複製，揀佢個參考點。我通常揀呢點做參考點，因為通常呢啲點呢對應翻右
右圖嘅呢點咧就易搞啲，咁啊補係啦，搞掂啦。跟住就呢度咪冇一橛咯，咁唔緊要噶。而家拉翻過去黐翻實佢。OK， 呢個拉翻過去，咁只要唔喐最尾嗰點咧，要喐頭嗰點咧，咁黐埋佢咧就冇乜分別嘅，簡單啲。好啦，咁但係呢度咧就會多咗啦，呢一段。咁我哋就可以用 Trim Tool。嗱，如果 Trim Tool 咧，係啦，外邊嗰個圓形就冇咗啦。咁點咧？反射複製，反射對稱過去咯。係啦，咁我搞，反射對稱過去咧就要唔係要保留啊。我揀咗刪除啊，係啦，保留。好，跟住然之後我哋又修剪翻呢兩度。又多咗喎，其實唔係啊，應該咁樣嘅啫。OK， 好，跟住下邊就要修剪喎。點解咧？如果我揀呢度，咁呢段同埋呢段都多咗，係嘛？咁我所以我 Trim Tool 要呢兩度先，呢兩度先。咁阿 Sir 冇咗下邊喎，咁點啊？兩點直線補翻佢，補翻埋佢。好，咁咧，咁就真係咧，右手邊嗰幅圖咧就叫完成喎。右手邊啊，係嘛？咁左手邊未得，點解？因為一樣啦。如果我淨係揀呢個位置，呢條橋，呢個我都冇提啦。呢條線咁點啊？你有冇留意啊？呢條線咪上下多咗，個動作一樣啊，要將呢條直線咧，垂直線咧，分開1、2、3份。咁點啊？修剪咯，係啦，呢邊又係修剪咯。好啊，然之後用兩點咧，可以畫翻晒出嚟，咁就完美啦，應該差唔多。好，搞掂。好，咁啊畫晒啦，咁咧你先至交翻儲存交嚟就得啦。